今日玩第二個最難玩嘅模式——林中童話。啲人成日用水球啊，我今次試下用其他武器。俾大家睇下呢個係改進咗嘅木製水槍，好勁啊佢！我仲要有連續子彈啊，超多粒嘢射過去，成個野貓咁啊！右邊有人有噩夢啊！試下殺咗佢，搶佢先。你睇佢驚到匿咗喺個牆度。我係佢會依家變身啦！嚇，俾我秒咗啦！快啲搶噩夢嗰支嘢！呢度有兩隻啊，變身費事死。瞄唔準添，哇！秒殺添咯，誇張啊！滅咗一對啦，前面仲有隻，哇！我隊友原來喺2樓偷襲佢，哇！呢個人個隊友打人好痛啊！佢好似用緊蕨類植物啊！換返啲道具先。哇！追殺到嚟啊！快啲走啊！去呢度回一回血，再嚟過。千祈唔可以死啊！我隊友原來仲喺2樓偷懶。佢跳咗落嚟啦，有敵人啊！即係唔好執佢嘢啊，都係。我前面嘅大佬480血，贏咗啦！大家快啲玩返林中童話啦〜